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堅持開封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 Wednesday 嘅杯係啦。咁啊，而家事不宜遲睇隻碟未開封之前嗰樣啦。咁啊，首先咧正面咧就係咁噶啦，跟住咧右下角咧呢一度咧就係有個中文嘅標籤，佢係寫咗星期三啦嚇。咁其實我自己咧就中意係雲絲代呢個翻譯多啲嘅係啦。咁啊，第一季啦，雙碟裝。咁啊，呢一度咧就有個英文嘅 logo 啦，即係標題咁樣啦。咁同埋咧都有寫到係 Season 1咁樣嘅第一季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一度咧就有個 Wednesday 喺度啦，擔住把遮咁啊，落緊雨咁樣。咁啊，正面就係咁啦。側邊啦，英文 logo，咁啊，第一季啦寫住。咁啊，呢個 MGM 公司啦，即係有隻獅子喺度wow咁樣嗰個嘅公司啦嚇，即係嗰個電影公司係啦。跟住呢個咧，咁啊同埋就係華納嘅 logo 啦。咁啊後面呢度咧就有啲簡介啦，跟住同埋有一幅嘅劇照啦。呢一度咧就係我就冇認真睇過啦。咁其實都係立過眼嘅啫，大概啲內容咁樣，即係或者睇一啲 scene 係啦。咁啊呢一個嘅劇照咧就係出自呢一個嘅咁啊因為咧阿 Wednesday 個細佬俾人蝦定點啦，我記得係跟住咧，所以佢就幫個細佬報仇，即係嗰啲叫咩啊？只有我可以蝦佢，你哋唔可以蝦佢，即係類似咁嘅意思咁樣嘅。咁就揾一啲嗰班男仔就報仇定點啦，跟住就好搞笑啦。佢係將2袋嘅食人魚就抌咗落個泳池，跟住就放落去嗰個嘅泳池嗰度啦。跟住咧就嗰啲食人魚就追住啲人嚟咬啦。咁啊我記得係追其中一個男仔咬，咁咬到爆光咁嘅，係啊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呢度落嚟咧，嗰啲其實都係屬於一啲例牌嘢咁樣啦。咁啊有講到咧就係389分鐘啦嚇，即係咁多集。咁我唔記得咗係咪10集定8集咁噶嘛，好似即係 Wednesday，即係冇記錯嘅話。咁呢度下面咧就係話俾人哋聽咧有啲咩語音啦，同埋字幕咁啦。咁啊都係揀翻中字噶啦，我哋係啦。咁但係就我覺得佢個翻譯應該就係跟台灣咯，直接係啦。咁啊呢度有個 Netflix 嘅 logo 啦，係啦，因為 Netflix 拍咁樣嘅係啦。咁啊呢一隻碟咧就由 Mentalab 出噶啦，係啦，即係因為佢話啦咁樣。咁啊但係有隻碟未開封就係咁噶啦。咁而家開封咗佢嚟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咧，我就開封咗隻碟啦。咁啊係咁依俾大家立多眼咁樣啦。咁啊而家打開個餡啦。咦？我以為佢白底添，點知佢又有誠意喎，真係嚇。咁就佢係純藍色嘅碟咁樣啦。咁啊碟1、碟2啦，係啦，佢寫咗即係 Disc 1、Disc 2咁樣。咁啊，後面我就咁樣俾大家睇啦，我就費事拎出嚟啦咁樣。咁啊，係有個蜘蛛網咁嘅背景咁啦，跟住呢邊落緊雨啦。咁同埋呢度咧，你留心啲睇咧，就應該咧就係寫咗嗰個即係呢8集裡面嘅內容嘅標題係啦。我諗應該係大概係咁上下啦嚇。咁好啦，咁啊今次咧我哋呢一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。咁多觀眾咁啊，其實咧就我都係隔咗成年咧先至買呢套嘢。咁啊，我記得佢係24年出啦，係啦隻碟，咁但係咧我就25年先至走去買咁樣，咁啊但係都好似都要200幾蚊係啦，咁啊但係就即係呢套嘢係 OK 嘅，我自己覺得，咁所以就都值嘅係啦，咁啊 OK，我今次咧我哋呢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度先啦，咁多觀眾，咁啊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你可以撳個 like 或者 share，如果想支持我嘅話，你可以訂閱個 channel，咁啊我而家都要去欣賞呢套嘢啦，我哋一條片翻嚟再見，咁多位，拜拜。